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apa Channel 嘅 M 仔，歡迎收睇全新嘅節目《頂尖捕捉器》啊。係啦，咁呢個頂尖捕捉器咧，就係想用3至5分鐘啦，同大家咧去睇一睇近期咧有啲乜嘢係我覺得俾人低估咗，又或者其實仲玩到嘅 deck 咧。咁今日第一集咧，我就想講一講呢個龜噴啊，主要就係噴火龍啦、泰洛巴波斯啦，同埋大比鳥嘅 deck 啊。咁都係頭盔咗先。因為咧都係我自己嘅一副 deck 嘅建議啊，有啲講得唔好嘅地方啦，又或者係覺得唔專業嘅地方咧，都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。又或者你想睇啲咩 deck，你想聽啲咩 deck，都可以喺下面同我哋講㗎。好，翻到嚟啦，咁首先係同大家睇一睇呢副 deck 主要係點樣啦。因為點解我會覺得呢個 deck 近期係玩到咧？就係我發現咧近期，尤其是沙內朵啦，又或者係馬利嘅長毛巨魔呢個 deck 啦，甚至係多龍噴咧，都喺度搶緊後宮嘅時候咧，其實我覺得呢個 deck 嘅先攻優勢係喺度嘅。呢個 deck 最主要組成嘅部分啦，而家我哋畫面見到啦，旋轉勒托姆、特性、風扇呼喚啦，咁就喺最初回合可以用一次啦。喺 deck 嗰度咧可以揾夾埋最多3張 HP 為100以下嘅無屬性 Pokemon 啦。咁最主要咧，佢哋一開始會揾嘅咧就會有咕咕啦，然之後會有一隻波波啦，同埋一隻貓頭野鷹。咁其次啦，有呢一個組合嘅時候咧，就會再加一個補分啦，基本上就可以 search 到2隻嘅小火龍。咁其實去到呢個 board 咧，大家都會諗啊，唔係喎，好似爭緊少少嘢。咁究竟爭緊啲乜嘢咧？冇錯，就係爭緊個太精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呢個 deck 最緊要咧，除咗係呢個風扇勒托姆係旋轉勒托姆啦，好有補分之外咧，最重要嘅就係太精怪。除咗啱啱所講最重要嘅太精之外咧，我想繼續講埋點解我會話佢先攻嘅優勢喺呢度咧？就係因為啊，你會見到旋轉勒托姆直接將咕咕啦、波波啦同埋貓頭野鷹呢一 set 嘢已經直接 search 咗上手啦。其次好有補分，亦都將小火龍咧就拍咗喺牆上面。基本上先攻對於我嚟講啦，我會覺得呢個 board 已經夠穩啦，因為你接下來啦就會你嘅任務就係只需要揾太精。接下落嚟就想講一講點解我會話先攻嘅優勢喺呢一度咧，就係因為太精嘅加持之下，先二你就可以用貓頭野鷹拍上去嘅時候特性揾糖同埋吉利亞，而呢一個 combo 就會係留下看更都識嘅表演時間啦。糖進大比鳥，音速手手揾一糖，糖進埋噴火龍，咁就已經可以直擊啦。咁而好多人就會覺得唔係喎，最近 SV10 出咗張火箭隊嘅監視塔，出場嘅時候貓頭野鷹啦、大比鳥都冇特性，而呢一個正正就係我認為先攻嘅優勢喺呢一度。因為好多後宮我所見到嘅 deck 咧，其實基本上佢哋後一啦都會希望為咗令到自己演進成功，佢哋都會優先揀拍生活陣，而優先揀拍生活陣去俾佢哋做演進嘅情況咧，你先而可以做到呢一個 combo 機會率就好高。咁啱啱講到啦。成日都話太精嘅加持下，最緊要係太精。咁到底點樣揾太精咧？接下落嚟就想同大家睇一睇近期啊，我認為上咗位之餘，仲有啲得意嘅一啲 deck list 啊。好，咁首先想同大家睇一睇傳統嘅龜噴 deck list 啦。呢個咧就係我覺得比較傳統少少嘅龜噴嚟嘅。咁除咗有龜啦、噴火龍啦、大比鳥之外咧，佢仲額外投入咗一 set 魔力啊。咁雖然話而家好似大家都會想試下用傻鴨啦，咁其實我自己用落傻鴨咧，我係發現可能我打10場咧，我可能先用到1場，咁亦都因此咧，我都會喺度諗緊，究竟自己仲要唔要投放住呢隻傻鴨喺個 deck list 入面咧？咁所以我諗呢位選手咧，就係直接去諗住唔緊要啦，既然大家嘅思路都係諗住買自己條線中或者唔中魔力，咁佢就直接我就打一 set。如果你有傻鴨，我咪唔揸咯；你冇傻鴨，我咪直接開炸咯。呢一個咁嘅思路啦。咁你亦都會見到啦，佢喺場地嗰度咧，淨係放咗2張太精場。咁呢一個咧，亦都可以睇到其實。大家對於嗰個監視塔係咪真係，即呢個 deck 對於監視塔係咪真係咁驚咧？咁樣咁，因為其實我會自己覺得呢個 deck 咧爆發點係高嘅，而且貓頭野鷹咧佢嗰個爆發或者係幫你做好咗個 board 嘅時候咧，後續係咪真係要做到大比鳥咧？我自己個人立場係，我覺得大比鳥係bonus嚟嘅，最主要係靠貓頭野鷹嗰下 Jewel Surge 去幫你完成當刻你需要嘅爆發嘅。接下落嚟咧，想同大家睇一睇呢一個 deck。呢個 deck 咧係我覺得比較得意同埋有趣嘅。啱啱一開始同大家講點樣揾太精或者係太精，但係呢個 deck 入面真係好重要好重要。而大家都會諗太精嘅話咧，可能就會用翻傳統嘅龜。而呢一度咧，呢個玩家就直接投入咗3張水能量加5張火能量。咁用水嘅太精咧，毫無疑問就係水面具。喺呢個環境上面咧，雖然借米係當道啊，但係亦都有少量嘅牌組啦，可能會覺得佢想直接搏對面係唔做任何穿傷，就直接喺 deck 嗰度慳翻一個位啊！咁呢個時候咧，水碰咧就做到佢自己嘅功效，甚至乎其實佢一技絕入咧，亦都係一個唔錯，可能捉人出嚟罰企嘅一個拖輪次嘅做法啊！咁而同樣地啦，呢度除咗用水碰之外咧，亦都見到啦，佢嘅場地都係打咗2個太精場。咁我諗大家嘅諗法都可能係偏向爆發啊！總之我嗰一波做咗啦，或者我個波做起咗咧，
我做唔做大比料嘅音速搜索咧，對於個環境或者係程度上都唔係真係太大嘅影響。最後想同大家睇一睇啊，我覺得呢個係比較有趣嘅 variation 啊。咁就係咧，你會見到喺能量方面咧落咗水啦，同埋落咗豆能量。而水豆兩個能量咧，太晶怪獸，我諗第一個我就會諗水面具、楚石面具。而楚石面具咧，我覺得打環境上面近期優勢或者係上位啦，第一個我會諗起嘅就已經係長毛巨魔。咁阻止咗長毛巨魔一個咁快或者係咁穩定嘅輸出180咧，其實佢對住楚石面具呢張卡都有少少無解。咁其次啦，就係你會見到佢自己都有落監視塔，即係嗰種感覺就係，如果你都係咁啱用緊貓頭鷹呢個 Dual Search 嘅 system 嘅時候咧，我先而搶咗個先攻，直接用晒所有嘢，最後我就正手拍翻個監視塔。情況就好似我哋以前用雪道嘅時候，可能我做完我嘅波，或者我累晒我所有嘢，我正手都會拍翻雪道當你嘅感覺啊！咁最後啦，想同大家講一講，有啲特別喎，就係風扇旋轉落托姆呢一個咧，佢係落咗一隻百變怪俾旋轉落托姆揾翻出嚟。用意就係我啱啱一開始或者成條片講，最重要都係有太晶，而百變怪就係令到佢開局已經可以有一隻太晶喺度，確保佢跟住落嚟做到佢想要嘅波，又或者係做到佢想要嘅進攻。聽到嚟呢度嘅你，唔知對噴火龍、泰洛加瓜斯、大比料呢個龜噴組合會唔會多咗少少嘅認識同埋興趣呢？希望可以幫到你喺 M 波之前作出到決定啊！唔係叫你玩呢個 deck，而係可能你會知道賽場嘅多樣性，再係諗下如果遇到呢個 deck 對面會唔會真係有鬥面具，會唔會真係有水碰，或者係正手拍翻個監視塔落嚟？可能我會講得有啲唔好嘅地方啊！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話翻俾我聽，我講成點，又或者係你想聽啲乜嘢，甚至係有補充都可以喺下面話翻俾其他 player 知。可能因為我睇嘅角度同你睇嘅角度真係唔一樣㗎。最後多謝大家收睇啊！記得 comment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條片出去啊！下次見啦，拜拜。